蘇西，你係邊度嚟㗎？邊度人啊？柬埔寨人，Cambodia。柬埔寨啊，係啦嗱，近排咧好多人咧都問我咧，關於柬埔寨成日提個新國度咧，睇個特輯嗰啲客人咧都問柬埔寨。咁柬埔寨係咩人咧？柬埔寨咪就係一個人咯，有眼啦、耳啦、口啦、鼻啊，一樣同我哋 Chinese 都係一樣。係啦，咁啊，好唔好飲啊？嚟呢個湯。好飲湯。嗱呢個咧，你下次可以試下煲。咁就係煲咩咧？冇肉嘅。冇肉。南瓜。南瓜。紅蘿蔔。紅蘿蔔。粟米。同埋呢個。腰果啊！呢啲係即係係啦，呢個叫腰果。腰果。蜜棗知唔知啊？蜜棗係知道。知道。咁同埋一個叫栗子。栗子。下次咧，我過2日咧，我買俾你，你試下煲。知道。知唔知呢個唔使肉嘅？但係好好飲嘅。好飲。OK。咁啊，柬埔寨姐姐而家嚟咗香港幾多年啊？3年。3年啊，係咪啊？咁依家喺個太太度做咗幾耐啊？3年。開唔開心咧？開心。點解開心啊？你個太太咁鬼大聲。大聲，你太太好好啊。好好啊？係。佢點樣好好啊？冇鬧我。冇鬧你。冇。淨係佢鬧你嘅啫喎。呢啲鬧我呢啲啊。呢啲啊？嚇！全個地球都知你鬧姐姐係咪？係咪？你自己講過嚟。係啊。係，你快啲過嚟，你過嚟。我想問你鬧姐姐係啱唔啱㗎？唔啱啊。咁點解你鬧人啊？我又唔係成日都鬧。點解啊？要成日鬧先至叫做啱啊？唔係啊。鬧咗笑。點樣鬧咗笑啊？你講嚟聽下先。點樣鬧咗笑？我鬧完姐姐之後喺度不停笑。笑自己啊？係啊。笑自己乜嘢啊？我知啊，無端端笑嘅。係咩？你鬧姐姐乜嘢？你自己講。你有冇唔 follow？一時科。咁姐姐對你好唔好啊？好。係咪㗎？咁好你又鬧人？你啱唔啱？唔啱。嚇？唔啱。你做班長？嚇！我冇做班長。而家冇做班長啊？我冇做班長。風紀咧？風紀做緊啦。你做風紀，你鬧姐姐，你真係唔啱啊！你係咪啊？唔可以㗎！佢點解會鬧你啊？我想知。佢鬧你咩啊？我好煩㗎。唔中意講。講咩啊？講大聲啊！係咯，姐姐成日叫佢唔好咁大聲講嘢，係咪啊？嚇？係啊。咁你成日咁大聲做講嘢做咩？我都唔想。咁你唔想又講？但我又唔成日都大聲，我有時姐姐，人哋都喺度笑。你問下佢係咪先？嚇？你講。咩啊？你自己講啦。咩啊？講咩啊？你話姐姐喺度笑，你有咁細聲咩？一時係啊。一時係定多時唔係啊？一時係。一時係咧。咁姐姐成日你中唔中意姐姐？話可以。都唔知㗎。話可以。乜我可以誒你望住呢度先啦，你咁樣你望住姐姐講先，你中唔中意姐姐先？你望住佢啊，唔係拍片做乜啫？我唔係拍你，你自己走埋嚟啫嘛。你想？刪咗佢。你自己走埋嚟。你答俾姐姐聽先，你係咪你自己講？你中唔中意姐姐先？還可以吧。還可以啊？點解？因為我有時有啲最煩係你啊！成間屋，我都費事睬你啊！你走啦，唔想拍到你啊！我想煮嘢食。陣間煮啊！臭我咩？唔好俾佢食啊！咁衰，成日鬧人。你食咗個包朱古力先啦，包麥提沙，喺嗰度麥提沙。陣間炒飯。點解你個食飯？係講翻呢度先。咁啊，姐姐仲想唔想喺香港做嘢？中意。仲想唔想喺香港做嘢啊？想。以前咧，香港做嘢好啊。點解啊？好啲我唔知咧，我冇出做嘢，但係我喺香港 first 做嘢好。嗯。
柬埔寨同香港咧，你啱啱嚟香港嗰陣時咧，食柬埔寨咧煮飯啦，你覺得香港嗰啲好唔好食啊？好食你而家中意食柬埔寨嗰啲多啲定係香港啊，same ？same 係咪？我真想講咧，柬埔寨嗰啲姐姐，佢哋煮煮廣東菜咧，好快啊，同埋佢哋真係煮得幾好啊！佢一有個柬埔寨嗰個炒薑咩雞啊？炒叉雞，叉雞係點樣炒薑雞，嗯，叉雞食冇叉雞食冇薑炒雞啊，好好食。下次咧，我叫佢嚟拍一個片咧，俾大家睇下點樣煮，好香港人嘅口味啊！咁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以前你啱啱嚟嗰時識唔識講 Cantonese 㗎？識講 Canton 識唔識講我哋 Cantonese 啊？少少，講 Canton 啲少少。咁嗰時邊個教你講啊？姐姐啊，姐姐教我。驚唔驚姐姐啊？驚，點解啊？唔記得啊，唔記得姐姐咯。唔記得鬧死你啊嘛！但係而家都識聽好多啦，係咪啊？係好多。驚啊，識好多。咁而家驚唔驚啊？而家咪驚少少。點解？因為姐姐好麻煩啊嘛。係咪啊？姐姐好麻煩啊嘛。咁但係如果第時邊啲 contract 咧喺姐姐屋企度做嘢好唔好啊？唔好啊！唔好我想睇 elderly 老人家。係老人家。你太太咪老人家咯？太太70歲啊！仲係咯，咪70歲咪老人家，唔通呢個老人家？係老人家。老人家。姐姐叫我去學校做啊，我中意啊，中意做。我都係 elderly 嚟㗎。唔係，姐姐好靚 elderly。喂，嗱你拍片啊！你起我嚟做乜嘢？唔好阻住啊你！鏡咯，你做咩鏡啫？又唔係靚過人，你仲喺嗰邊？又唔係靚過人。你更加唔靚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其實咧柬埔寨嘅姐姐咧，同我哋一般嘅姐姐冇乜分別嘅。咁啊，但係你問我咧，我幾中意柬埔寨姐姐啊？係咪好靚啊？係咪好靚？好 beautiful 啊！好純品啊咁樣。30幾多歲而家？31。你個女幾歲？8歲。佢個女啱啱嚟嗰陣時6歲啊？啊唔係喎5歲。 5歲。佢個女個名好得意嘅喎，叫咩名啊？劍蘭。劍蘭，佢個女叫劍蘭，同阿 Haley 差唔多大。OK， 好啊嗱，咁咧今晚咧我哋就俾大家認識咗柬埔寨啦。咁啊姐姐你試下講啲柬埔寨嘅 message 俾啲太太，點樣講㗎？講柬埔寨。中獵數啊！中獵數啊！你係咪 Buddhism 嚟㗎？你係 Muslim 啊唔 ？Christian？係 Buddhist。Buddhist 係。你 Buddhist 咧，使唔使要拜神啊？喺香港我冇拜神。冇拜神嘅係咪啊？咁你 Buddhist 咧，柬埔寨 Buddhist 啊，豬肉啊、牛肉、雞肉係咪都食？乜嘢食？柬埔寨乜嘢食？我冇啲乜嘢食。乜嘢都食嘅，係咪啊？好啊，咁啊嗱，乜都食啦，係咪啊？Buddhist 啦，好啦，